歡迎大家嚟到靈魂體 reset 第5日，詩篇85篇8節。我要聽神耶和華所說的話，因為他必應許將平安賜給他的百姓，他的聖民，他們卻不可再轉去妄行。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, to reach out and touch Him and say that I love Him. Open my ears, Lord, and help me to listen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. Open my eyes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, to reach out and touch Him and say that I love Him. Open my ears, Lord, and help me to listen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. Open my eyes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, to reach out and touch me and say that I love you. Open my ears, Lord, and help me to listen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. Open my eyes. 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.
Open my eyes, Lord. I want to see Jesus. Open my eyes. Open my eyes. 主啊，我哋渴慕你。 I want to see Jesus. I want to see Jesus. To reach out and touch Him and say that I love 主啊，我 Him. 哋愛你。 Open my ears, 主 Lord. 啊，幫我哋開我哋嘅眼睛，開我哋嘅耳朵。主啊，我哋好想與你遇上。 I want to see Jesus. I want to see Jesus. Jesus， 我哋好想見到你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就喺今日，就喺今日嘅靈魂體 reset 嘅當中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我哋要與你相遇。我哋嘅心，我哋嘅耳，我哋嘅靈，我哋嘅靈魂體要與你相遇啊！主啊，我哋點樣能夠與你相遇？主啊，你幫助我哋。主啊，我哋嘅靈心眼，主啊，我哋聽唔到啊！但係經文話俾我哋聽，我要聽神，我要聽神。孩子，你要聽神。耶和華所說嘅話，因為他必應許將平安賜給他的百姓，他的平安要賜俾我哋每一個。無論喺聖經嘅裏面，喺今日2025嘅裏面，喺今日嘅當中，神重新同我哋講，我哋要聽，我哋要聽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喺我哋嘅心剛硬嘅部分，好似如石般嘅堅硬，我哋聽唔到，我哋聽唔到別人同我哋講嘅勸告，我哋聽唔到神你自己嘅話語，甚至乎當我哋去聽港台嘅教導嘅時候，我哋心裏面都係嘀嘀咕咕，我哋覺得唔係咁噶，我哋去敵擋，我哋讓我哋嘅心去剛硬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，心中好多嘅辯論，心田裏面嘅剛硬，甚至乎我哋嘅唔能夠嘅順服，我哋唔能夠降服喺你嘅裏面。聖靈啊，你嚟幫助我哋。今日你要向我哋講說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閉上眼睛，喺我哋生命當中，你知道你嘅心已經好剛硬，少少嘢都讓你反彈。無論係神嘅話語、講台上嘅信息、權柄嘅教導，心裏面都喺度好多嘅辯論，高度嘅自我防衛，別人對我哋少少嘅勸誡，我哋就不停嘅反攻攻擊，甚至乎我哋嘅心已經麻木啦，封閉。唔好搞我啦，我唔想被改變。你哋中意點就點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閉上眼睛嘅時候，讓聖靈去造訪我哋。我哋有邊一部分乾硬，甚至乎好難聽，聽唔到，唔想聽，
聽嚟做乜嘢？點解我要聽人講？點解我要聽權柄講？點解唔係別人去聽我？我哋每一個都有唔同嘅狀況，但係今日聖靈要嚟釋放我哋，聖靈要嚟幫助我哋。喺我哋生命裏面，喺你唔能夠聽嘅裏面，你想唔想改變？我能唔能夠聽呢？我嘅心能唔能夠柔軟？還是我哋仍然好硬？今日已經係靈魂體 reset 嘅第5日。神透過 reset 當中不斷嘅造訪我哋，每一日每一日，神好想幫助我哋喺我哋生命裏面，我哋唔能夠去擁抱真理，我哋唔能夠去接受生命樹。今日我哋將我哋嘅唔能夠交出嚟。我唔能夠嘅部分，我剛硬嘅部分，我敵擋嘅部分，我反攻嘅部分，我哋交出嚟。當聖靈檢視你嘅時候，你可以禱告，交出嚟，孩子交出嚟。我哋嚟到神嘅面前禱告，將我哋嘅心硬唔能夠聽，我哋交出嚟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發現我自己不被聆聽，不被明白，講咗但係冇回應嘅時候，
係我最唔開心、最難過，甚至會覺得憤怒嘅時候。我諗返好多嘅日子，當我唔想跟你講嘅嘢，我其實唔想跟嘅時候，我都會一樣。我就好似聽唔到嘅，我唔回應你，我當聽唔到。我唔想跟嘅時候，我都會好心眼。主，我對住你，我都好心眼。主，我為到我過去嘅心眼、悖逆、頂撞，求你原諒我。今日你俾我摸到我自己嘅感覺嘅時候，我更加明白你嘅傷痛。好多時候係好輕易我就唔聽，好輕易就係我唔理，我心裏邊就係覺得唔公平，我心裏邊就係覺得冇道理，我唔想聽，我跟唔到，唔好再逼我。但原來似乎我令你難過，主耶穌，我令你好憂傷，我冇應你，我冇回應你，我甚至唔同你講啦。主耶穌，我唔單止唔聽，我係一個悖逆嘅裏邊。主，我記唔起有幾多次係咁，唔記得為乜嘢事。總之呢一個反應都喺我裏面，讓我記起。我亦都知道，原來我傷透神嘅心。主，對唔住，主，對唔住，我令你好難過、好憂傷。你話好喜歡聽到我哋嘅聲音，但係我哋就係咁悖逆，好剛硬。主，求你嘅愛更多嘅臨到我，求你嚟溶解我裏邊嘅剛硬，求聖靈你幫助我、醫治我。主耶穌，多謝讚美你。耶穌，你幫助我哋。主啊，你赦免我嘅唔肯受安慰。當今日聖靈去光照我，當我媽媽離世嘅時候，好多人嘅安慰，同樣神你都安慰我，但我常常都捉住呢一樣嘢同神講：你唔公平，你唔愛我，我唔要啊，我唔聽你嘅安慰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喺我心田嘅裏面每一個嘅悖逆。當我願意接受一點一點一點嘅悖逆嘅時候，我嘅心就不斷嘅剛硬，我嘅心嘅剛硬就不斷嘅強硬。主啊，我唔要啊，我要喺今年嘅敬畏10日嘅裏面將呢啲嘅剛硬離開我啊！主啊，你嚟幫助我，我嘅心係要與你相遇嘅，我嘅心唔係將呢啲嘅剛硬攔咗你對我嘅愛。神啊，你嚟幫助我。同樣你亦幫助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每一個嘅剛硬，每一個嘅唔能夠，你今日就為我哋拔出，你就為我哋拔走。我哋唔能夠再容許呢啲嘅剛硬去攔咗神你對我哋嘅愛，我哋唔能夠再去被呢啲嘅剛硬去減少，去接受神你嘅愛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，你去赦免我哋唔要再喺一切嘅妄行當中。主啊，我哋需要你。求你給我一個謙卑的心，給我一個手腳的靈，好讓我能走在你的旨意裏，如同耶穌的生命。求你給我一個謙卑的心，給我一個手腳的靈，好
帮助我更多地祷告，帮助我更深地依靠，单单相信你，深深敬畏你，一生要跟随你，帮助我更多地祷告，帮助我更深地依靠，单单相信你，深深敬畏你，一生要跟隨你。主，你幫助我哋每一個，單單嘅敬畏你，單單嘅敬畏你，呢一份嘅敬畏要進到我哋每一個當中，包括我自己。主啊，我哋要單單嘅嚟敬畏你。有乜嘢難咗我哋去敬畏你？我哋今日都要交出嚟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尤其是當我哋生命喺受傷嘅裏面，我哋唔能夠去放手，我哋不斷去講，我哋要追求呢份嘅公義，我哋要去同人去談判。我有幾多嘅錯，你有幾多嘅錯，我冇你咁錯，係你錯。主啊，我哋今日唔要讓呢個嘅判斷，呢個嘅攻擊再喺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裏面。我聽到神同我講，喺我哋當中有好多嘅弟兄姊妹，可能因為同家人嘅關係有嫌隙，我哋都唔能夠以愛去饒恕，我哋會不斷去講，係你錯多啲啊，係你有問題。我哋人際關係都係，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不斷嘅覺得唔公平啊！你點解要做喺我身上？我都冇錯。但係今日我哋所信嘅耶穌，我哋所信嘅主，佢係一個無罪嘅神，佢掛喺十字架嘅當中，佢冇問我哋，你哋有幾多人悔改，我先釘呢個十字架。佢冇同我哋講，你有幾多嘅跟隨我，我先向你付呢個代價。同樣係今日，我哋都要將呢啲嘅唔能夠饒恕交出嚟。我聽到神同我哋每一個講，我哋唔係去認同別人嘅錯，我哋係因為耶穌嘅緣故，我哋選擇放手，我哋選擇將每一個我哋唔能夠饒恕，我哋覺得唔公平嘅事情交俾耶穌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，我哋一齊嘅閉上眼睛，喺你生命嘅當中，你受傷嘅部分，你覺得好冤屈，你覺得好委屈，唔能夠原諒呢個人啦，已經10年啦、20年啦、30年啦，心中好多嘅苦毒，每一次講起，憤憤不平，徹夜難眠，批評論斷，好辛苦。今日神同我哋講，孩子，我哋唔要追呢個債。孩子，我哋唔要追呢個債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，喺我哋嘅魂受傷嘅部分，每一次一講就吐苦水，每一次一講，自己嘅伴侶、親人、朋友都驚咗我哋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。當我哋閉上眼睛嘅時候，你知道你有人係唔能夠原諒，你亦知道你入邊好苦毒。
你覺得唔公平，不斷嘅追債，我哋話俾耶穌知，我哋話俾耶穌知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你幫助我哋。我見到耶穌用佢釘痕嘅手，佢摸住我哋，拖住我哋。我哋將一切嘅唔饒恕、苦毒、唔公平，我哋呢個時候，我哋向神傾心吐意。主耶穌，你話咧，饒恕人嘅必蒙饒恕。但喺我心裏邊咧，呢個真理咧，好似唔喺我同心裏邊。我已經將呢個真理咧掉到去9萬里以外，冇呢個饒恕嘅者喺我哋裏邊。主啊，我常常咧喺個心裏邊咧去計算咧，呢個人對我唔好，嗰個人對我唔住。我常常喺你面前數算佢哋嘅惡。不住嘅係喺你面前做一個討債嘅人，不停咁講佢哋嘅唔好，叫你去審判佢哋。但係我自己咧，我冇喺個饒恕嘅裏面。主啊，你赦免我，求你赦免我呢個罪人，赦免我呢個係唔願意饒恕嘅人，以致我都喺你面前係不蒙饒恕。主啊，但你好好，你憐憫我。你今日光照我，你讓我知道我裏邊有呢個惡嘅時候，我就將呢個惡交出嚟。主啊，我唔要再做一個追債嘅人啦，我唔要再做一個追債嘅人啦，我要做一個饒恕人嘅人啦，我唔要再不解怨啦。主，你幫助我，你教我脫離呢個嘅狀況，讓我成為一個能饒恕人嘅人，亦都可以蒙你饒恕。耶穌，你幫助我哋每一個，當我哋今日交出嚟嘅時候，你就將你嘅平安、你嘅愛更深嘅進到我每一個弟兄姊妹嘅當中。主啊，我哋今日就係要將一切嘅唔饒恕交出嚟，我哋嘅心田要單單被你嘅愛嚟充滿。主啊，你嚟幫助我哋渴慕你，我哋渴慕你，願你更深嘅嚟造訪我哋，聖靈你更深嘅嚟充滿我哋每一個，我哋嘅心單單嘅歸向你。你是愛我的天父，卻望中你仍然不聽你允許，你不願我停留黑暗中，不停追尋我，直到我的自由。你是愛我的天父，卻
望中你仍然不停地运行，你不愿我停留黑暗中，不停追寻我，直到我的自由。你是我旷野中唯一的力量，患难中的安慰，黑暗中的盼望。我呼求的日子，你必拯救我，心事的天赋，我依靠你。你是我旷野中唯一的力量，患难中的安慰，黑暗中的盼望。我呼求的日子，你必拯救我，心事的天赋，我依靠你。你是我旷野中唯一的力量，患难中的安慰，黑暗中的盼望。我呼求的日子，你必拯救我，心事的天赋，我依靠你。我呼求的日子，你必拯救我，心事的天赋，我依靠你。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讚美你，你係我哋生命中唯一嘅力量，你亦係我哋生命裏面唯一嘅力量。我哋單單嘅嚟捉住你，你親自嘅嚟幫助我哋。當我哋今日喺第5日嘅靈魂體 reset 嘅當中，我哋生命要 reset 啊！每一日，每一日，每一日，直到呢10日完結。我哋再進到認罪嘅裏面，主啊，我讚美你，你帶住我哋去守5、7、8、6嘅節期，你讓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面對我哋生命嘅軟弱，面對我哋生命嘅黑暗，讓我哋每一個重新嘅站立喺猶太嘅5、7、8、6當中。我哋單單嘅嚟跟隨你，我哋單單嘅嚟愛你。弟兄姊妹喺你哋裏面已經第5日啦，喺你哋當中聖靈點樣嘅造訪你哋，你哋亦覺得你哋生命嘅裏面有被醫治，我哋好想知道。我鼓勵大家，亦邀請大家可以喺我哋敬畏10日嘅連線嘅裏面寫低你哋嘅分享，你哋嘅留言，你哋嘅每一個嘅心聲，亦係我哋為你哋禱告嘅力量。今日第5日已經完㗎，拜拜。